Hello， 大家好，我係 Anthea， 歡迎大家今日嚟我嘅 vlog。咁咧，大家睇到個標題咧，應該大就知道我今日要拍啲乜嘢啦。其實咧，就係想俾大家知道咧，究竟我而家喺馬來西亞咧去養一架車或者使喺架車上面嘅費用咧，大約係幾多？咁就計大約摸啦咁樣。我揸車咧已經係揸咗3年定4年，點解咧今日先至去諗到要拍呢一個題材咧？其實就係因為咧近呢年齡啦，我爸爸媽媽咧其實就喺香港都有車牌，咁佢嚟呢度都會揸車嘛。咁佢哋咧每一次咧一去到入油啊或者洗車啦，佢哋係不停就好驚訝，咁佢同我講就係話：哇！呢一度咁平嘅，同香港真係爭好遠喎。咁咧我就好好奇啦，因為我一開始揸車就已經係馬來西亞，所以我就算翻香港啦，我大多數我都係搭公共交通，咁就算坐我爸爸嘅私家車都好啦，我都冇去留意呢一樣嘢嘅，所以咧我就有問佢哋究竟你哋一個月使喺車上面個費用大約係幾多？咁個差距係真係嚇親我。所以咧，我今日拍呢條片咧，就想俾大家知道咧，究竟個差距有幾大啦，同埋喺呢一邊個花費係點樣啦。咁啱咧，我而家都要準備出門口買啲嘢啦，咁同埋架車都冇油，順便我自己有個習慣啦，咁我入油咧我就多數洗埋架車嘅，咁就一次過做晒可以拍俾大家。唔知咧馬來西亞呢度嘅觀眾咧會唔會覺得我大驚小怪？因為咧其實咧幾年前咧我知道香港咧嘅車位就已經係值幾百萬，即係等於喺度可以買間屋。其實所以咧，我冇諗過咧嗰個車嘅租金都咁貴，好似話即係我攞我自己屋企人嚟為例啦。其實我屋企而家嗰個租嗰個 parking 錢咧，大約都要差唔多4000幾蚊。其實咧，馬來西亞呢一度啦，我哋買屋又好，或者總之我哋住一個單位啦，佢一定係有送車位嘅。咁我自己做例子嘅話啦，我買而家呢一個 apartment 啦，我係有包2個永久車位，所以我係唔需要俾租金啊。但係香港係要俾租，即使我哋唔係住 apartment 啦，我就要住地屋啦，更容易啦。就個閘門口就已經可以泊到2-3架車，有啲就我見過係喺嗰啲 corner 咧，再大間啲嗰啲半獨立定全獨立啦，就可以4-5架車。所以咧，我哋呢度嘅車位根本都唔使錢，完全係地方大到咧車位係唔值錢嘅。所以你講話買車位，我諗呢樣嘢真係香港先至有。好似如果啦，我真係要租一個長期車位啦，咁大約幾多錢咧？我就因為我冇問我而家呢一個 apartment 嘅，我係問我老公佢屋企，即係自己屋企嗰邊咧嘅做例子啦。佢就1年大約400零500蚊馬幣，其實嗰個差距真係幾遠。香港係1個月4000幾蚊，但係我哋都係1年400幾500蚊。俾大家睇下我嘅停車場係點樣啦，好闊落嘅。咁咧我自己咧就因為 apartment 咧我就有跟2個車位嘅。咁呢一度就係我啦，呢一個就係我架車啦，呢一度平時就係我老公泊嘅。好啦，大家睇下，我係真係冇油，所以唔係呃你哋，我而家真係要去入咗油先。然後頭先上車咧，唔小心整爛咗自己個腳架，呢個腳架陪咗我3年幾啊！不過咧唔緊要啦，我已經買咗個新嘅拍 vlog 嘅專用機啦。其實而家就寄緊過嚟未收到，咁咧收到咗之後應該都會開箱拍俾大家睇下我買一部點樣嘅新相機。咁我哋而家就出發。我諗咧今日咧就係可以拍俾大家睇約莫咧個使費係幾多啫。咁咧其實下一個片段啦，我都有興趣想去拍咧，究竟我哋呢邊交罰單啊，或者我哋係點樣交嗰啲 parking 錢啊，要用啲乜嘢付款方式，咁可能都會拍俾大家睇下。間咧就平時我去開嘅，咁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好少機洗嘅洗車嘅地方啦，全部都係人手洗嘅。咁但係呢一間嘢真係乾淨咯，所以我每一次都係嚟呢一度，同埋又好近我屋企。我諗咧佢哋會好奇怪點解我喺個車入邊咧係咁攞個電話拍嚟拍去。其實我到而家咧仲未克服到我喺街度拍嘅時候咧拎住個電話喺度自言自語嘅感覺。而家就最後一 step 啦，抹緊。咁咧，如果咧我哋洗完就走咧，咁就行右邊啦。多數咧，如果有人要洗埋入邊啊，或者噴煙咧，咁就去左邊嘅。
A few moments later， 試下頭先咧冇手拍，咁咧我頭先咁樣洗車咧，但係其實就係俾咗10蚊馬幣嘅啫，咁即係約莫咧港紙20蚊內啦。咁我就冇洗內籠嘅。如果咧洗埋內籠噴埋煙咧，即係做埋消毒咧，呢啲加起嚟咧，我記得我之前都係大約20零蚊馬幣嘅啫。咁香港咧，我問我爸爸咧，好似都話要200蚊港紙以內先至搞得掂晒外面同入邊咁樣嘅清潔。啱啱好呢架車真係完全冇油啊，咁所以都要打滿啊。咁可以俾大家睇下究竟我打滿呢使幾多錢？俾大家順便睇下頭先洗完架車，成架車靚仔晒，無視咗我啲刮痕啊，唔小心俾花盆刮花咗架車。一樣啦，呢度都係有分2種油咯，靚油同普通。咁我入開普通，咁大家睇到咧，而家入到去邊度？都差唔多啦。哎，好啦，差唔多入滿咧，大約就係馬幣91.55，打滿晒啦已經。玩嘢啊！大家聽唔聽到滴滴答答聲啊？冇錯，落緊雨。我諗咧頭先洗車嗰啲人咧，應該喺度笑緊我啦。洗完車一出嚟就落雨啊！呢幾日咧，檳城咧嘅天氣咧就係又熱又焗啦，一場雨都落唔到啊！咁咧就先諗住今日去入油洗車嘛，點知洗完就落雨啦，所以咧嗰10蚊咧注定都係要洗咗佢，冇辦法。唔知咧係我呢一架車咧特別慳油定咩啦？咁我如果冇話成日特別揸到去 Georgetown， 即係檳城 City 中間嗰度咧，我多數喺北海入邊走嚟走去咧，其實一個月我諗應該係2次打滿啦。咁所以大家可以計到啦，我當一次200蚊一次200蚊港幣啦，咁即係其實一個月都係400蚊港紙。咁然後停車費即係月租我又唔使租啦，我免費車位。咁同埋洗車嘅話，我就比較懶嘅，一個月應該都係洗1次2次咁樣。咁所以都有數圍到啦。除咗咧頭先我講嗰啲費用之外啦，咁我相信咧香港咧，如果你揸私家車咧，仲有一個比較大嘅消費就係停車費啦，即係你去泊商場或者泊街嗰種費用。其實咧，如果喺呢一邊咁樣講啦，如果我泊街啦，講緊係北海啊，幾毫子一個鐘，即係四五角一個鐘頭。咁如果你要俾 full day 全日咁泊咧，其實講緊都係6到8蚊。咁唔好講 Georgetown 嗰邊啊，因為呢度北海比較平嘅，北海同 Georgetown 兩個價錢嚟嘅。咁然後再講就係關於嗰啲隧道費啊，香港大把隧道費要收啦。我哋呢一度咧最簡單咧得2條橋，咁咧第一大橋就係我哋最常用嗰條橋，一個對面海嘅。嗰個費用就係俾1次嘅啫，咁就5個6咧馬幣，即係等於港紙12蚊左右啦。然後好似講呢一邊嗰啲 shopping mall 啊，泊去 mall 入邊咧，其實嗰個費用啊，我唔記得點樣算鐘數啦，我唔係約莫啦。我走嘅時候其實都係講緊扣我3蚊到6蚊入邊嘅事咯。咁所以呢一邊嗰個數啊，即係我咁樣計成個月落去啦，我諗我使喺車上面嘅費用應該都係600蚊港紙左右嘅啫。包括晒所有嘢啦已經。仲有第2大嘅隱藏性花費係咩呢？咁當然就係罰單啦。咁好啦，香港呢嘅罰單牛肉乾呢，好似係咪320蚊港紙啊？呢一邊呢，我自己喺北海啊，仲比較多就係因為我冇俾泊街錢。咁我冇俾泊街錢呢，中罰單呢，其實係15蚊起跳咁樣。我多數仲係15蚊啊。咁15蚊、30蚊、40。最多去到45蚊，點解呢？你耐咗冇俾，咁佢就會一路加上去，最高好似去到45嘅。如果大家頭先聽完我所講嘅消費啦，咁你哋可能有啲出入嘅話呢，我都歡迎你哋喺下邊嗰個說明欄呢去寫俾我知嘅，因為我都相信呢，唔同嘅地區可能嗰個花費都唔同啦，咁所以都有興趣想知道。咁今日呢一個 vlog 咧，其實主要咧唔係話想攞馬來西亞同香港係咁做比較啦，其實主要咧係想俾大家知道，哦，原來馬來西亞養車即係使費喺架車上面咧嗰個費用原來係咁樣，即係想刷下大家嘅新觀咧。因為咧兩個國家啊，大家地方大細又唔同，消費水平都唔同，所以真係冇辦法比較。咁好啦，今日咧呢個片咧全日就係喺個車入邊咁樣拍啦。下一次咧有啲再特別嘅資訊咧，再同大家分享啦。今日係咁多先啦，大家再見，拜拜。